嚟到一條魚嘅講學，我係 AD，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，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，咁等大家咧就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。咁實咧，其實有生醫卜命上嘅呢樣嘢，相信大家都知啦。由上一集咧，我哋已經開始講卜呢樣嘢，今日我哋繼續開始咧。或者係我修行未到家嘅關係啦，其實我覺得自己幫自己算命同埋占卜咧都唔太適宜，因為我哋始終會有太大嘅自主意識放咗落去，同埋會有自己嘅想法啦，或者渴望啦，咁就反而會失去咗個客觀性。占卜咧其實都係，所以你問我，如果修行人士就唔想自己幫自己占卜，但係佢想用一個比較平啲嘅方法去攞到一個比較準確嘅占卜結果啊！當然呢樣嘢唔關靈性上面啊。咁佢最好去邊呢？香港人我推薦大家去黃大仙。我呢幾年都有去，我自己覺得真係幾準，同埋咧嗰邊嗰啲解簽師傅咧都幾厲害，收費又唔貴喎。呢一個真係幾好嘅方式嚟嘅。咁如果大家唔喺香港點算咧？呢個我就愛莫能助啦，因為始終我唔知道你哋嗰邊啲師傅厲害啲啊，或者係有邊啲廟宇求籤特別靈啊。我相信你哋本地人會更加清楚過我自己咯。我其實覺得問建議問塔羅幾好嘅，但係我絕對唔推薦事後先再嚟問咯。因為事後報告太遲啦。當然啦，其實所有占卜都係咁樣嘅，其實都冇乜分別。我喺度講緊廢話。咁我之前咪提過咧，其實上下都要考牌噶嘛。大家可能都會奇怪，咁占卜嘅話，如果我出嚟幫人哋占卜，讓我收費嘅話，需唔需要考牌咧？梗係要啦。咁唔考牌會點樣咧？咁呢樣嘢我就唔可以話俾你聽啦，係啦。因為始終占卜都係算命嘅一種，某程度嚟講，佢係睇到你未來嘅嘢，仲係一啲預測，所以其實佢會有一啲影響，同埋呢個影響可能會好大。其實當中會牽涉到好多業力嘅關係，所以呢一行真係唔係個個都啱做，同埋唔好亂咁嚟加入咯。大家可能就會奇怪啦，但係一般占卜師都冇即係冇學修行噶嘛，咁佢哋點知自己合唔合牌？咁其實工作都係自己自由選擇嘅一部分。咁樣咧，如果你對自己其實係有信心，有一定嘅技術保證，其實你大可以做。因為點樣講咧，始終係會你有一定嘅技術層面嘅話，其實上下都會知。所以最主要就係你究竟對你呢一份職業係抱住咩心態去做咯。咁樣咧，占卜咧其實就包羅萬有嘅。你問我，如果我覺得邊樣嘢最簡單咧，我一定會同你講，我覺得塔羅真係相對嚟講比較簡單入門嘅。同錄音啊、梅花易數啊對比咧，塔羅真係好溫和啊。十二牌有啲牌都 OK 嘅作占卜，但係唔係副十二牌都適合做咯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就係喺即係有啲覺得好難入門咁樣咧，其實塔羅牌真係一個比較溫和嘅。我覺得雷諾曼反而真係難好多。同埋雷諾曼佢嗰個講求嘅精準度，其實係佢會比較偏向中國易數嗰種，就係佢唔係俾提議你句度，佢係想講個答案俾你知，或者過程俾你知，就唔同咯兩者。大家可能就奇怪啦，除咗塔羅唔係識占星識嘅咩？其實占星識唔係唔好，只不過係始終佢得3個色，佢個信息始終係有限，所以如果真係要攞得好準確嘅話，點解我唔去用星盤度起一卦咧？占星卦咧，咁其實係盡多資訊俾我可以去解咯。所以我覺得占星識只不過係一個俾一啲對占星有興趣，但係又未好能夠掌握嘅人嘅一種入門咯。當你未學占星命盤，其實你由占星識呢個占卜開始咧，其實係幾好嘅。其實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你不斷學習嘅過程中，你會不知不覺間你會想接觸埋其他嘅占卜方式嘅。於我而言即係好似我自己先係塔羅啦，然後占星識啦，跟住之後就係嘗試神諭牌啦。其實我自己最想學嘅就係中國嗰邊嘅奇門遁甲。不過我對盧恩或者雷諾曼唔係冇興趣嘅，純粹係時間唔夠使，係啦。我自己占卜又唔係真係好專精，所以就只能夠講係要時間一步一步嚟咯。
咁樣咧，今日集咧稍分享咗，我哋占卜嘅少少想法同心得啦，或者係一啲大家可能唔會知道，只有修行者知道嘅，又可以分享出嚟嘅信息啦。咁下集會同大家講唔同嘅占卜究竟有啲乜嘢特性，同埋佢哋擅長喺咩嘅位咧？咁就大家可以揀一個比較適合自己嘅入門啦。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